但係整體嚟講咧，你見到小念頭咧，即係話盡量係唔俾對方埋身嘅，一埋嚟嘅，純粹係揦摸落嚟，指示一下嗱，明唔明啊？點樣脱法啦？知唔知啊？呢下動作嘅我唔使戒㗎，咁我就真係俾你牽，有機會再講啦。一般人揸住啲嘢唔識放手，正所謂得起放唔低，係咪啊？嗱，即係點解我想準備喺呢一度落咯？頭先講嘅北方拳啦，咁譬如南方拳啦，洪拳詠春啦，咁有個動作都好多人成日問嘅，呢個三間手啊，咁點用啊？喺我哋未講點用之前咧，不如講下三間手同埋嗰個三間手個讀音問題啦。因為好多時咧，啲人都會講詠春嘅三間手做三間手嘅師傅。係冇錯，我哋都會叫做三耕田個耕。係冇錯。耕手嘅，咁啊亦都係三間手。間咧就係間隔個間啦。咁我呢條片之後所講嘅咧，我哋都用翻個間隔個間字。係間開佢個間，間尺個間。係。咁對於理解有冇咩分別嘅咧，師傅？唔同嘅讀，唔同嘅叫法。字係兩個字啦。係。咁你聽到個耕字同個間字有咩感覺先？嗱，耕字咧就耕田個耕啦，即係感覺上好似由上而下度力咁啊，好似耕田咁樣度力咧。咁如果間咧就間開咯，有間隔有間開咁樣，即係其實好唔同喎意思。邊個柔啲？間字柔啲，耕字好似啲死力咁樣，即係耕田嘅時候，可能啲力咧會由上而下咁樣去帶落去。係啦，你係正就講出呢個問題啦。係。咁如果我哋係用個耕字嘅咧，咁我哋留意翻咯喎，個用力方面會唔會過於用力啦？係咁所以變咗咧，再加埋有好多朋友就理解呢個動作咧，就係脱手啊嘛。咁所以又更加大力啲喎。係。但我哋又要睇翻洪拳，我哋叫做忽袖喎。咁忽袖即係老僧忽袖係點樣嘅形態啊？一個好輕鬆，係冇錯，好放鬆嘅形態。好輕鬆啦，係咪？咁係咪同個間隔個間字會吻合少少？冇錯啦。咁我哋間開啲嘢啫。間開即係將啲嘢撥埋一邊，撥開佢先，搬埋佢先。咁你陣間睇下我哋嘅間手係咪有呢一個意境啦？呢個動作咧喺洪拳，我哋打老洪拳咧，一開始就有啦。咁而打詠春拳咧，小念頭臨尾嗰度有。係啊，一個擺頭，一個擺尾喎。同埋我發覺咧，洪拳嗰個係老僧忽就係4下嘅喎。小念頭嗰個間三間手係3下嘅啫，師傅。係咁3下4下有冇關係咧？應該就有嘅，但係其實多一下少一下有咩影響咧？係啊，咁點解我哋要間3次咧？係咯，或者忽3次、忽4次？間4次得唔得咧？4間手跟住再接。最緊要我哋要知道咧，好多朋友一般嘅理解方式咧，動作與動作之間咧冇乜關係。咁個作用係咩咧？我哋詠春小念頭咯，3次啦。好啦。咁記住一樣嘢咧，呢個動作你嘅用法同你嘅練法係一致嘅，就唔係話我呢個動作練嘅一個樣，用嘅係一個樣。譬如我哋打詠春嘅小念頭，雖然佢分咗一個個段落，但係一個個段落之間係有關係。好啦，譬如我呢個段落，我係右手打完後，呢隻手打完咯喎，係咪？如果玩過小念頭嘅朋友，綁手攤把呢度係咪啊？跟住就3間手嘅喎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哋打洪拳咧，好啦，咁打幾下算啦嚇。咁睇到呢個我哋3展咧，一開頭就打呢段啦。練拳3展起，3展練到死啊嘛。咁你頭先都講咗啦，一個擺前，一個擺後，有冇關係咧？應該有嘅。係咪要有啲咩？一定要練咗呢啲基礎功先至可以再接落去後邊嗰啲咧？冇錯啦。咁就表現咗咩咧？佢個系統上面着重喺邊方面行先啦。對敵嘅方向係點樣啦？好啦，咁我哋譬如我哋3展嘅，咁我哋呢個切手呢邊，我哋過一個嚟呢邊咧。好啦，咁我哋話到明雙劍切橋咯，就好似兩把劍咁樣切出嚟。咁我兩把劍切出嚟，切就係講一個叫做
切咧，好似把刀、把劍劍印下切，同埋要向前尖出嘅動作。斷手，咁喺呢個時間，你又可以做到啲乜嘢？我可以拱手。咁呢隻手就入手。係。當我切落去，感覺你嘅手應手，同我抗力，咁我呢隻手應手，入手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或者咧，我如果曲手咧，先化開，哇！咁呢把劍咧就拍翻過嚟，就係變咗咧，就係話你應手就下一手嘅動作，係講咩咧？其實出手就講下一手，永遠在你呢一着嘅後着，係咪？你咁樣拉嘅，就呢隻手入。咁我呢度要涉及到轉馬啦。好啦，咁我呢個唔講轉馬啦。咁如果你隻手係我一切得你好應，又唔曲得，又唔拱得咧，咁你唯有點咧？就推啦，係咪啊？推咧就所以就會出現咗一粒。好啦，第一個間手就係、當你隻手壓制我條橋，好啦，我唔識反應俾你壓，係咪？你撳咗我落嚟啦，已經係咪？好啦，咁啊間手，係咪？當我間手落，係咪會出手啊？第二下咪間，第三下咪再間。咁而家咪捆住你隻手，就係話連埋之前嗰個加埋就4下。當你抗力啦，咁呢個咪分流咯。呢下落唔計數，呢下一下，係咪？呢下一下，嗱已經捆手，你做多下3，只能夠做咩咧？事不過3。如果再唔得咧，咁其實你已經破局噶咯喎，識破咗我嘅動作，當然係會打翻我噶啦，係咪？當你感覺一壓翻落嚟呢度中間漏，再打就係呢個分流啦，明唔明啊？跟住就呢一個鏟頸，所以就會出現咗，呢個鏟頸呢個動作。咁啊大致上咧就係呢個係洪家嘅應用方式啊。咁啊喺三展裏邊個意思啦，咁如果落到詠春會唔會唔同咧，師傅？嗱，詠春又唔同我見佢係啦，佢嘅佈局有啲唔同喎，師傅。詠春嘅佈局又唔同喎。係。呢個動作咧，你打尋橋一開始就有啦。而焦念頭嘅，我哋點解會到雙切橋？咁你又試完要講翻呢個動作咯喎。跟住又咁樣咯喎。咁點解會去到呢個動作咧？咁又試完要講翻呢啲嘢咯喎。係嘛？冇錯。咁呢度咧就我哋唔係今日嘅主題。係。今日嘅主題咧，我哋講翻三界手。係好。點解我成日講試完咧？因為你要記住一樣嘢咧，就係功夫咧就唔係打一下。功夫咧其實係一連串嘅動作。嗱，有句説話，如果你有睇紀效新書咧，或者有好多朋友都聽人講過啊，不招不嫁，只是一下。犯了招架咧，10下8下。係啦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嗱，好多人都識講喎，咁係咪話俾你聽唔應該招架？係。一招架咧就大鑊㗎啦！即係如果表面意思就係不招不嫁，一下就係一擊必殺啦。係啊，嗱，如果你打我，你打我，我招架咗你啦。係咁啊，咁即係我大鑊啦，跟住我就會俾人打10下8下。冇錯冇錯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表面意思就係咁嘅理解啦。不過好多人都理解錯㗎，我知道。唔係，不過呢個表面上嘅意思嚟嘅，咁好多時候都係未深入了解啲嘢啫。其實嗰句説話嘅意思咧，即係話當我出手，對方冇能力招架你嘅時候，一下係但係如果對方有能力招架你咧，咩叫招架咧？即係有能力還手啊！有能力還手嘅時候，就唔係一下啦。咁你就要有點啊一連串嘅動作，正所謂10下8下啊！咁其實啲動作咧就你要做係依下之後做乜嘢？係好啦，咁你就睇翻個動作咯。我哋呢個間手呢度車輪墜。咁所以打3次。咁我哋話相連嘅動作啊嘛，即係上一段同下一段有關。咁而呢個紅拳我哋擺咗之前做啦。咁你陣間你可以理解一下或者感受下，到底如果當我呢個動作喺詠春拳擺咗喺前面，做有乜分別咯？因為我而家隻手咧，我係打完呢隻手，我隻手其實呢個咧我就順勢掠落去嘅。係。好啦，即係話我呢隻手接，呢個叫間手。間手咧，我而家做緊乜嘢？將我撥開兩邊啦。仲有咧？
將我拉去下邊，係掠開，掠去下邊。係咁到底我捉你定唔捉你咧？掠就應該捉嘅。咁我哋詠春拳咧有20字訣。咁啊，先講頭10個字。好，間難攤綁伏，黏摸掠燙當。好啦，呢10個字。係。仲有10個字。好啦，咁我哋先講啦，間就出現咗咯。或者更難攤綁伏。係。黏摸掠燙當。咁我哋講翻啦，摸同埋掠。掠咧就係掠落嚟，或者順勢掠上去。即係咩叫掠啊？係要順手牽羊嘅方式牽佢落嚟。掠嘅技巧首先係要咩咧？首先係要鬆嘅。即係我嘅手，即係話我要摸到你條橋先。我條橋你手摸開你啦，摸係嘛？我想順住咗你嘅勢，我知道你嘅勁嘅流向先，係嘛？咁樣先，咁然後先至有機會咧，我掠啦，係咪？掠啦，掠啦。咁初學功夫掌握呢種勁容唔容易咧？都唔易嘅師傅，好多時都會上身太用力啊。因為你想立佢嘅手啊嘛。冇錯冇錯。所以你想上身想立，當你個手想立佢手嘅時候咧，咁你個人就會緊張啦，會緊張啦，即係個人唔得放鬆啦。我哋話僵勁啦，個人緊張啦，執着咗喺執住我隻手。你想緊張啊？咁你會睇到三間手咧，就已經開始或者咁講啦，就係講兩隻手點樣配合嚟打啦。係。因為又講翻類似我哋之前講小念頭啦，就係你左右腦點配合啦。咁所以詠春嘅第一樣嘢就係教你點樣練好一隻手，控制人哋兩隻手呢個範圍先。咁然後咧去到呢個位置咧，就講點樣將啲嘢撥埋一邊咧，間開佢咧。你係咪見到而家呢個人會中前咗？咁你同我距離其實拉近咗，打到咁近嘅時候，咁點啊？我手咪要喺呢度咯。係咪？咁你見到我而家隻手就呢度要照面打你咯。係咪？咁再上嘅人係咪捆手啊？所以點解3下？呢個點解係3下就咁解啦？因為其實佢唔係主要要你捉佢隻手，而係主要咧就係你要令到佢嘅手，你要有一個向下落嘅勢先。如果你呢下個技巧發揮得唔好咧，其實你會失勢嘅，即係我會失勢嘅，係咪？咁如果我腰馬又好，有翻咁上下嘅時間咧，你可以練下呢個方式。咁而家我嘅手喺呢一度嘅，咁呢個咪間落嚟，我再間多下。係咪兩隻手已經開始俾我捆住？再做多下嘅時候，因為你有第3次機會，冇噶啦。所以你可以連環打啦，呢度已經呢度中門已經開啦，因為兩個手暫時俾你控制咗，咁所以個方式咁所以你記住啦，3間手咧就唔係你捉我手，然後我要解決甩呢隻手，因為其實你捉我手。大家都係冇一隻手，你又冇一隻，我冇。嗱，你捉住我，有冇嘢㗎？冇嘢㗎。咁我有一隻手，你一隻手，我做乜一定要甩你隻手啫？唔甩得唔得咧？得㗎，冇問題。不招不嫁，指示一下，嗱，放你啦。除非你鷹爪功好好。指爪力好勁啊！指爪力好勁，即係一攞嘅時候點穴閉氣，一揦落嚟嗱，你感覺點穴閉氣收㗎啦。呢啲鷹爪功，呢啲你就大鑊啲。係咪？但係你話純粹立住你隻手嘅，大家都冇一隻啫嘛。我解決咗呢隻手先啦。咁你而家隻手，而家兩隻手喺我度喎。因為點解咧？好多人拎住啲嘢就唔識得放手嘅。因為執着咗喺邊度咧？執着咗喺執住我隻手。有啲人緊張咯。有人緊張咯。咁當然你而家要示範，如果有呢個情況出現嘅時候，咁好多時候初學功夫都有呢啲情況㗎。係咪？攞住，好多人要執住人隻手，以為人哋打佢唔到啊嘛。咁而家咧？咁我入晒嚟咯喎，咁呢個其中一個方法，所以係唔會因為要捉住隻手，然後做間手去解決呢個問題。要解決嘅就係話，就算你捉住我，我要解決就係上邊呢個問題啫。呢個都係由間手變化嘅嘢。嗱，失晒勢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咪落嚟咯，跟住要車輪踩。如果3下都唔失勢嘅，對方功夫好嘅應該係啦，都會。即係而家你攞我落嚟，呢個有咁嘅情況嘅。我要埋翻個踭，補翻呢個，沉翻個人。咁所以點解你跟住要車輪踩？呢個就當然係講就易啦，咁要練嘅，咁同埋要學嘅。咁呢個只不過係講下你睇，分享下呢啲嗰個方式係點樣。好啦，
咁啊，今日大致上講呢個話題，咁啊各施各法，係咁啊。我諗都好清楚啦，即係大家都知道啦。其實即係搞掂前文後理咧，就識即係知道招架功用嘅啫。係啊，如果你唔係嘅，你其實學拳應該會冇意義咧，因為你根本就唔明白成套拳嘅編排嘅作用，佢背後嘅意義。咁如果你知道嘅，你點啊？咪知道個心意喺邊度咯。係啊，其實就冇話點打唔得嘅，係最緊要你敢打得唔得？冇錯。即係用得暢唔暢順啊？會唔會影響咗個效果？係啊，功夫本身冇問題嘅，啊，正所謂經有何過咧？係名在人嘅啫，係人嘅問題。係啊，咁啊。好，唔該師傅。